好啦，翻到嚟第二節《摔角時報》，咁啊，呢一節我哋講下啲比賽啦。OK，要呻嘅第一節都呻完啦。OK，即係其實撇除咗場咩 event 之外，其實樓下佢嗰啲比賽呢，有好多都好睇嘅。其實即係譬如女子嗰場5打5，有啲人覺得係 Botchmania，OK 係有啲 Botch 係你講係有啲 Botch。我最記得嗰下 Botch 係好似唔知Charlotte。好似係 chop 阿 Naomi 嘅 ，OK，miss 咗成個頭，佢好搞笑，佢嗰下 chop 咧係響阿 Naomi 個頭上邊飛過咁樣，跟住好似當若無其事，唉，好搞笑。即係你真係嗰個咩 Carmella 真係唔好打佢，即係佢真係翻去嗰陣時仲衰過啲 Kelly 嗰扎。係嗱，即係佢個係。活動能力啊，嗰樣嘢佢係隻手隻腳度，真係仲屎過啊！即係佢係去翻好似阿 Mike Bennett 嗰條女啫，邊個啊 Maria 係啊，係。即係嗰啲花瓶嗰啲咯，隻手隻腳嗰啲打法嚟。咁喂大佬你雖然佢係最早俾人淘汰嗰個，咁但係問題係都即係你一場比賽有佢喺度都特別難睇喎，大佬。係啊，佢應該點樣呢？佢應該走去 Raw 就拍翻埋佢男朋友，即係阿 Big Cass。同埋佢男朋友係咪真係男朋友嚟㗎？真係男朋友係真係男朋友嚟㗎。阿 Big Cass 係個男朋友定係 Enzo 啊 Big Cass 哦 Big Cass 係啊，咁啊走去即係去嗰度做花瓶咁樣，咁啊我覺得佢幾夾嘅。係啊 ，OK， 咁就即係呢一場即係 OK，我覺得就即係你中間有啲 botch 位咁，但係去到臨尾，我覺得都 make sense 嘅。OK， 起碼個結果跟住你就鋪嚟即係 Charlotte。遲早同阿 Bayley 打㗎，但係我諗應該係阿 Sasha Banks 打咗阿 Charlotte 先咁樣，咁就又打係啊，又打啊又，冇啊佢盡量拖但拖。你上次打嗰個 Hell in the Cell， 喂，其實應該係拉屎㗎啦，你仲要繼續打？唔係，但係咁喎，你咁睇喎，嗰次係等等先，嗰次 Hell in the Cell 係 Sasha Banks 做冠軍。然之後係Charlotte 打贏咗嚟到去贏翻條 belt 嘅，咁即係話理論上 Sasha Banks 係仲有場 rematch 啦，應該係即係你 championship clause 嘛，呢一個係咁佢要打多場係 make sense 嘅，但係你會覺得又打個原因都係嗰一樣嘢啦。OK，你啲節目時間 OK。你要揾啲嘢嚟到去揼波鐘嘅，依家就係咁樣樣啦。OK，咁我都唔知道你 Bayley 嗰場打係佢下個 booking 啊，Sasha Banks 又贏翻，跟住阿 Charlotte 又挑戰過，跟住 Sasha Banks 又輸，又咁打細得㗎咁樣。係啊，冇我唔知啊，即係沒完沒了。但係去到最尾，OK，你一定係阿 Charlotte 打 Bayley 㗎，但係我唔知道你要去到幾時先至輪到佢兩個啦。呢一個我真係唔知啊，呢一個就。因為其實你嚟緊就你睇 Raw， 你起碼仲有幾多個 pay-per-view 啊 ？Raw 起碼仲有個叫 Roadblock 嘅，我記得。sorry，Royal Rumble 之前有叫 Roadblock 嘅。係啊。嗰個有 Roadblock 嗰個。你Royal Rumble 之後唔係有一個叫唔知咩 Fastlane 啊OK，咁我記錯係咁你啱啊。但係嗰個 Fastlane 都屌鬼喎，因為你得一個到時係 Raw 嘅 pay-per-view 定係 SmackDown pay-per-view 咧？係喎，你good point 喎。咁嗰個係 SmackDown 嘅 pay-per-view 定 Raw？四大 pay-per-view 之後，其實呢個都係兩個一齊。因為其實你去到 WrestleMania 之前做細嘅，其實理論上應該兩個都一齊打穩陣。係喎，呢一個又好尷尬喎。呢個 good point 啊，其實佢自己都計唔掂數屌。唉，真係嗱即係雙打，即係講10人嗰個咧就亂㗎啦。我覺得即係都 OK 嘅。我覺得你呢場你覺得點？佢摟走咗啲無謂人之後咧，其實去到後尾阿 Cesaro 同埋 Sheamus 做主嗰陣時咧，其實有啲緊張刺激嘅。尤其是你幾想阿 Cesaro 去贏嗰下，你又覺得喂會唔會贏到啊？同埋佢有啲暗黑底成日覺得 Sheamus 會挽鳩佢啊嘛。係啊。咁但係佢最終又 OK，咁我會覺得係去到最尾嗰8分鐘，冇8分鐘，所以最尾嗰5分鐘啦，其實幾好睇嘅呢場比賽。但係開頭真係好混亂㗎，同埋你又係搞埋啲咁嘅嘢，你嗰啲咩 Fandango 出嚟即輸嗰啲咧，係啊，冇辦法。你真係嘥鬼氣啦！呢啲咁嘅嘢。即係我睇緊呢一個新日本佢哋嗰度 World Tag League
跟住我睇翻而家你 WWE 嗰集所謂嘅 tag team， 哇兩回事，完全兩種境界。OK，同埋有一個 point 我想講就係其實佢哋即係嗰啲 match booker 咧都幾戇鳩，佢場咧佢有3場呢啲咁嘅淘汰賽㗎嘛，今次3場呢啲，佢場都有個 sequence 就係咧兩邊喺度對望。一模一樣。你唔使啊，即係你唔使下下都用噶嘛。但係你場你女子又喺度咁樣對望，tag team 又喺度5對5對咁樣對望，跟住你男子又喺度對望，佢心諗好煩咯。你其實應該淨係做一次最尾嗰次就得啦，即係去到咁上一定係有一個位就係大家衝出嚟亂鬥咁樣。屌你有冇板斧嘅咧？我想問你哋啲比賽 set up 啫。冇 idea， 因為啲 idea 全部刨光刨淨，咁你要我再諗嘅，我咪刮痧都盡量交少少功課俾你，所以咪即係將一啲係叫做即係用過嘅板斧，唔理啦，即係一套板斧3場用同一晚，咁而家佢哋嘅諗法係咁樣，我都 skip 咗一場添啊！呢個 The Miz 同埋 Sami Zayn 嗰場。真係唔好意思啊！大家呢場比賽我去咗屙屎，我冇睇到。呢一場我就睇咗，係。因為我冇乜特別啫，即係我上個禮拜已經屌過啦，費事重複啦。即係你其實原本應該 Dolph Ziggler 打咁，但係我聽到個傳聞好似係佢純粹係為咗係 Sami Zayn 想打個 heel，就俾咗對 Miz 先。冇啊！你咁跟住我覺得似係佢嚟緊嗰個咩 TLC 又會Dolph Ziggler 又打多次對 Miz 噶啦。唔係啊！係啱係 Dolph Ziggler 再打多次對 Miz， 所以我心諗點又係嗰個理論咯，又打咗好耐喎，屌！嘥氣，同埋你又係揾阿 Sami Zayn 嚟對做呢啲咁嘅揼波鐘時間就真係I don't know。而 The Miz 佢 OK， 佢打法係進步咗，但係我希望有一樣嘢就係佢真係唔好再抄 Daniel Bryan。我知道你嘅角色係你而家同 Daniel Bryan 搞對抗，所以你下你都係要攞翻佢啲招式嚟到去抄。OK， 但係佢嗰啲腳呢，就即嗱講真一句嗱，唔係真係要你好兜口兜面大力咁樣嚟到去踢人個頭。OK， 而家呢一個年代 OK， 我唔 buy 呢樣嘢，因為你 concussion 好多呢啲咁嘅嘢。OK，I know， 但係如果你要真係要做得靚。OK， 你亦都係視覺效果要有嘅，即係你譬如你睇下等先嗰個 Tommy End、Chris Hero 呢啲係最好例子，柴田都 OK， 柴田呢啲係最好例子㗎啦。OK， 佢哋係踢得硬，但即係佢哋係識收，佢係知道究竟我喺邊啲位嚟到去收 ，OK 嚟到去做到嗰下個效果出嚟，但係又唔會真係concuss 到你嘅 ，OK， 但即係柴田呢一個我收翻，因為柴田有陣時都幾咩下嘅，所以柴田呢一個我收翻 ，OK， 柴田有陣時都亂咁嚟，但係即係譬如你 Tommy End、Chris Hero 呢啲佢哋冇問題嘅 ，OK， 但係你 The Miz 你真係唔識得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就唔好再做呢啲咁嘅即係 kick to the head 呢啲咁樣嘅 spot 啦，因為好難睇。我睇落去嗰陣時，我覺得好似一嚿棉花棒咁樣哼一哼人哋嘅頭，你完全冇嗰種說服力喺度。即係呢啲，所以我有個朋友咧就打出國嘅，咁而家咧 NXT 度打緊㗎啦。我個朋友大家知邊個啦？咁我同佢傾偈嘅時候，佢都講咧，因為佢有接受過日本嗰邊嘅少少訓練㗎嘛。我個朋友係。咁佢都話其實咧，你唔好睇日本嗰啲，其實成日好似硬橋硬馬咁踢落嚟。其實日本嗰啲嘅踢法或者打嗰啲避擊嘅成咧係安全過喺美國㗎。因為佢話佢而家 NXT 度打咧，有時同啲半桶水嘅人打咧，好容易俾嗰啲人整傷啊！係啊，因為佢哋唔識點係你講以為輕力啊剩啊，但係其實根本佢啲位係打錯。係啊，咁咧就成日整親佢嘅。但係咧佢話日本嗰啲咧係你睇落去嘭嘭聲，但係其實佢哋打啲位咧係好 safe 好安全。係啊，所以其實咧你反而係即係有時可能你 Tommy End 啊或者 Chris Hero 嗰啲打落把聲，可能佢根本打嗰個位係有聲，或者係佢自己拍出嚟，但係你覺得食得好型或者石井嗰啲。係，人哋係知道打咩位咧，就點打都唔會傷嘅。但係你嗰啲美國嗰啲咧就唔係嘅，屌你以為就力啊定？你越就力咧就越易錯，越錯位咧就越易傷。所以咧你對 miss 呢啲你唔夠嗰個稱咧，就唔好去做嗰樣嘢啦。我自己覺得啫。即係呢一個 Lance Storm 以前都提過就喂即係
你做呢啲所謂嘅叫做 strong style 嘅嘢，但係你連基本功，你連應該打邊啲位你都唔知，或者係你知道係應該打邊啲位，但係你嗰個技術，你嗰個基本功係未練得成熟，係可以做到係你嗰個所謂嘅accuracy 準確性，係你每次打嗰一個位，你都係可以每次都係打得準嘅時候，你就唔好做呢啲咁嘅嘢啦。唔該，我以前都講過呢一個係啊，話俾你聽啊 Rick，係我朋友所講，而家 NFT 好多呢咁嘅人。係啊，大把啊，係啊，好多呢個我之前都聽過啊。而家更有啲更有力嘅人同我哋講翻，咁就呢一個更好添，真係豈有此理，真係。唉，你 Triple H 之前話叫啲僆仔 lay it in 喎，大佬，哇！你仲叫呢班友 lay in？黐線嘅真係，哇！我嗰時我同阿吉子傾嗰時，即係阿吉子都透露話嗰陣時佢唔知聽阿 Triple H 嗰啲咩電話會議，都話要即係希望佢留下班僆仔，叫佢哋 lay in， 即係打得落力啲。哇！大佬連基本功都未得，你點叫嗰班契弟打得落力啲啊？大佬，你落嚟咁唔怪得知啊！你而家你 WWE 你咁多人傷啊，仲有一樣嘢好搞笑喎。呢一個我想提好耐，我成日都唔記得。你哋有冇諗過有一樣嘢呢？就係 WWE 佢嗰個 roster 呢，係從來未有一剎那係完整過㗎。你有冇諗過？永遠都有人傷㗎。永遠搞唔搞傷呢個，搞傷嗰個啊？係你唔會見到有一個 moment 係佢成個所有嘅 roster。我當你而家我唔 exactly 記得你而家 WWE 個 roster 總共有幾多人？我當你100人，OK。你係完全揾唔到有一個 moment，有一秒係嗰100人係全部係健在係響度 ready to go， 係一定唔知有邊個時間而家受傷要 sit out on the line，OK，跟住呢一個翻嚟就輪到下一個，好搞笑噶！你新日本你唔會見到呢啲咁嘅嘢，ROH 你唔會見到呢啲咁嘅嘢，TNA 亦都唔會見到，你係任何一間。世界上啦，而家講緊任何一間團體係唔會出現呢啲咁樣嘅情況，係唯獨是你 WWE，好搞笑呢啲咁嘅嘢。OK， 我哋繼續。Brian Kendrick 對一個 Kalisto， 嗱呢一場係呢場我冇心機睇啊，真係冇心機睇。呢一場冇心機睇。嗱呢一場叫做佢哋暫時嚟講喺 main roster 叫做打得叫幾似樣噶啦，同埋叫有啲反應噶啦。但係呢個結果咪都嘥氣。係啊，依個結果又係你阿 Brian Kendrick 贏咗條 belt， 就我哋之前係猜測錯誤啊。OK， 我哋即係我以為係將成個 division 搬去 SmackDown 嗰嚟到去做，但係唔係，佢哋係仍然係繼續燒錢。OK， 要嗰班友嚟到 work 2日。OK， 咁就仲有一樣嘢，呢一樣嘢我之前冇同你講過啊 Johnny。OK。我唔知道係咪佢哋每個禮拜嘅 Raw 都發生呢啲咁嘅情況。OK， 因為呢一個係我頭先第一節講過阿 Mo 啊嗰個 friend， 佢同我講翻嘅就係佢開始 get 到點解 Raw 嗰邊佢哋做呢個 Cruiserweight 點解啲人唔 over， 佢開始 get 到點解，同埋佢開始 get 到點解啲人係冇辦法投入到啲輕量級比賽入邊，個原因就係大家都知道佢哋每次一轉打輕量級嘅時間呢，佢係一定係要換過晒啲繩啊之類咁嘅嘢啊，記唔記得？變咗個唔知乜撚色噶嘛。係啊，紫色咁樣。變曬。係啊。紫色咁樣啦，有好多人係趁住呢一個時間就走咗去廁所去買嘢食、買嘢飲之類咁樣。OK， 到翻嚟嗰陣時，一場 match 已經打到中間啦。咁你一場比賽，你由中間先開始得，你點會有反應啊？你點會投入到？呢一個係我個 friend，佢同我講翻就，原來係咁啊。跟住佢自己補咗一句就話，我開頭我都唔明嘅，但係我真係親眼現場我睇過一次，我終於即係佢同我講，我諗呢一個係點解啲 Cruiserweight 喺 Raw 嗰度冇人 care 嘅原因，我諗就係咁樣樣咯。跟住我聽翻佢咁樣講嘅時候，我自己都有可能係咁樣樣喎。
唉，即係你話俾觀眾聽，而家去廁所位，但係你係啊喺嗰啲時間打做戲咯。係啦，係啦，咁就變成咗你啊，即係你係諗住最初個初衷，你想做翻一個叫做 OK，而家係 Cruiserweight 嘅時間，即係我哋想攞翻即係 Cruiserweight Classic 裏邊嘅嘢嚟到去，即係所有包裝嘅嘢完全照版煮碗就放喺 Raw 嗰度，但係就好心做壞事，出嚟嘅結果又不討好，咁就變成咗咁樣樣啦。咁所以真係唔乸知佢。唔係我諗嗱，咁呢一個我諗係佢哋嗰個叫做計算錯誤啫，我諗。但係呢一個係我唔知道佢哋而家仲知唔知道究竟發生啲咩事啦吓。OK， 一個 I don't know。男子5打5嗰場啦。OK，呢一場真係好睇嘅，其實呢一場就真係。match of the night 㗎啦，如果你揀要刮嘅話，因為你始終時間係多嘅打得，即係都打咗成50幾分鐘嘅。係啊係啊。但係就係你繼續講，你繼續講。同埋即係每一個參賽者啦，即係叫做嗰10個人裏邊咧，都有得發揮嘅。即係我開頭睇覺得屌，即係我開頭啊講緊啊，我覺得 Randy Orton 成個 Kelly Fam 嘅，即係而家 Randy Orton 係好，我覺得好怪啊！嗱，我唔敢講係 work 定 work，因為我睇咗咁多年出過咧，而家越嚟越唔敢開始話嗰啲嘢啱啱做嘅時候，我就 ban 佢話佢唔 work。因為內藤嗰陣時係你而家 Randy Orton 我唔知佢，我係只不過係唔知佢搞緊乜，明唔明啊？即係我唔敢講佢係唔 work，但係你 Randy Orton 堂堂一個王牌巨星，開頭呢場比賽俾我覺得好似屌你 Lucha 咁2打6咁嘅，但係完全冇比賽冇表現過開頭。係啊。哦，去到最尾原來係俾翻啲位去即係入嘅咁樣咁，但係我而家覺得就你 Randy Orton 呢條線你係想點玩咧？即係你將佢掉落去啊Bray Wyatt 嗰度，到底你想捧Bray Wyatt咧，定係想捧Randy Orton 咧？即係呢個好尷尬，因為你 Randy Orton 有時我覺得，其實我哋都之前都承認係 Randy Orton，你真係已經去到個樽頸位，已經係啲人黐下佢又唔係，煲下佢又冇揾唔到藉口。咁但係你而家係咪想一個新嘅角色俾佢一個轉變咧？咁但係如果再做我個立場，我覺得好尷尬呢樣嘢，因為點解咧？因為你 Randy Orton 已經係一個王牌巨星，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佢唔同內藤哲也，佢係未上到位，佢變成而家Los Ingobernables咁，梗係 OK 啦。但係你已經上撚晒位，王牌巨星咁樣啦，你仲而家再去玩一個新堅力俾自己 work 唔 work 咧？同埋就係我覺得嗰個嘢，佢太王牌巨星，佢個光環太大，會變咗其實佢如果佢入去 Wyatt Family，其實可能佢會蓋咗 Bray Wyatt。即係我會覺得而家 Wyatt Family 係咪佢先係大佬咧？即係阿 Randy Orton 先係大佬咧？但係行出嚟你又話俾我聽，又好似 Bray Wyatt 係大佬，甚至乎你而家慢慢俾我做到就係而家 Wyatt Family 可能有2個大佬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就會唔會最終係有啲嘢玩到出嚟咧？我就諗住睇下佢點咯。但係暫時俾我感覺就係我覺得麻麻地咯，就係呢條線做得。我頭先睇緊你嗰陣時，我喺度擰晒頭嘅就係，因為我擰頭嘅原因係我完全冇辦法相信係你而家一個 Randy Orton 同埋阿 Bray Wyatt 嗰條線咧，就係咁啦。OK， 你而家Randy Orton 就係跟住阿 Bray Wyatt 未 ？OK，我係唔相信係就係咁樣。我依然相信佢哋而家係鋪緊條線，就係到最後都係佢同阿 Bray Wyatt 嚟到打嘅。我諗緊係咪 WrestleMania？即係而家叫揼波鐘，你明唔明啊？因為呢啲叫做即係你太多時間你要揼啊！你要鋪倒翻轉啦，揾佢哋2個打 tag team 咯，等佢哋 hold 住條 tag team belt， 到時喺 WrestleMania 揾個真正嘅對手俾佢哋打。咁就我完全唔覺得阿 Bray Wyatt 同埋 Randy Orton 呢一對嘢係我冇辦法投入到係2個係夾嘅你，我冇辦法投入到，你都冇辦法啦，係咪啊？係咪先？我真係唔得啊！即係你 Randy Orton 造型又冇轉過嘅喎，係啊，又係着條底褲喎，係啊，即係你 Lucha 啊、Eric Rowan 啊，甚至乎之前嘅 Braun Strowman 都係襯翻佢哋一 set 着翻啲便服，類似便服咁嘅沙牛仔褲咁樣噶嘛。係啊，但係 Randy Orton 照着翻條底褲。係啊，即係你 Gear 你都唔換，咁你點可以說服到我你係有心去我又好點都，你係覺得佢哋嘅 stable 係會長玩落去咧？你連 Gear 都唔換嘅，你仲係着翻嗰套衫嘅。咁啊，點解會咁樣咧？但係呢一場 match，我覺得有一個失誤，
就係 Kevin Owen 同埋阿 Chris Jericho 兩個太早俾人踢走，我覺得太早，因為你可以清楚聽到 OK 成個 crowd 最 over 嘅就係 Jericho 同埋 Kevin Owen 佢哋兩個成場 match 入邊 OK。你太早踢走佢哋兩個，我覺得即係起碼係，其實我覺得係應該俾佢哋贏好過其實。但係如果佢哋贏嘅就 Raw 贏。係 Raw 係啱。如果佢贏嘅 Raw 贏晒，咁又唔得。咁呢一個冇辦法。咁就一個係一個失誤，另外一樣嘢就係Shane McMahon 真係唔好再打啦，唔該 ，please。呢樣咧嗱。即係各位聽眾唔好覺得我黑心定咩啊！即係我上個禮拜咪屌到拆天就話喂，你啲人唔打就俾 Shane McMahon 打，嗱而家咪現眼報咯，受傷啦，受傷。如果為一個受過專業訓練嘅，我當你嗰個真係班 call 品去打嘅，佢班 call 品傷佢冇問題，因為佢係真係個全職摔角手，佢願意承擔呢個受傷嘅風險。咁當然你話Shane McMahon 唔承擔咩？唔係，但我覺得好無謂咯，即係明明係。你係做一個角色係 manager 級嘅角色，或者一個叫管理層嘅角色，你無端端走去打，仲要咁樣喺度傷，喂，真係好無謂喎！即係我自己覺得，你搶咗一個摔角手嘅風頭，不特止，你仲要傷埋，喂，仲要傷得，喂，你其實有眼睇啊！佢做啲嘢 high，飛落張台度係好爆，咁樣跳落嚟係好 high，但係我哋係咪想睇啲嘢咧？我其實係唔想睇一個企都企唔穩，即係出拳都出得唔好嘅人。淨係做一啲跳落張台嘅嘢就我覺得 OK， 我唔係咯。其實我反而想睇，真係倒翻轉，我其實想睇班 call 品多啲。我覺得如果真係班 call 品打，可能佢會有同阿邦蘇打嗰啲硬橋硬馬嘅嘢嘅喎。可能班 call 品喺某程度上，佢會 push up 到一啲嘢嘅喎。可能佢同阿 Kevin Owen 打下，佢同阿 Roman Reigns 打下。喂，我想睇班 call 品同 Roman Reigns 打嘅喎。即係我其實係咁樣諗嘅。但係你 Shane McMahon 你搶咗呢個風頭之餘，你而家又搞到自己傷，咁你變相其實話俾我聽，即係你摔角呢樣嘢係真係 don't try this at home 之餘，你都唔好 don't try yourself，即係唔好以為自己試過幾嘢啊，上喺個籠跌落嚟冇事，就以後都係得先得㗎。你年紀大啦，阿太子爺，你唔係嗰陣時同阿 Test 啊同阿 Kane 嗰啲，或者佢同邊個同阿 Kurt Angle 打嗰陣時嗰啲，即係冇事。其實佢次打親都好危險，佢純粹真係玩命咁樣去打。唔係幾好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你而家傷咗啦，我唔知佢點傷啦。咁佢個傷又唔係好影響嘅。唔係佢係本身諗住撲佢，即係佢係諗住做一個Fan Terminator 咁樣落去啊 Roman Reigns 嗰度，跟住佢飛落嚟嗰陣時，跟住一下 speed 係啊 coast to coast， 然之後佢飛嗰陣時，跟住阿 Roman Reigns 衝埋去一個 spear 咁樣就 concussion。唉，近加上都好啲，近加上唞下就會好。你冇辦法，有啲唔知㗎，可能即係佢以前都話過係佢個頭係唔係好受得呢啲咁嘅 shock 嘅嘢嘅。OK， 咁你又要，唉，我都唔知，即係即係我買個教訓，一跌埋心水唔好再打啦。佢真係唔好再打，求神拜佛。即係我寧願睇阿 Braun Strowman 打都好過睇你阿 Shane McMahon。OK。Braun Strowman 我承認佢係近排係開始有少少進步，少少 ，OK， 即係角色上同埋即係打嘅佢真係仍然真係要有待改進。我仍然而家睇到阿 Braun Strowman 企喺個擂台咧嗰陣時咧，好搖搖欲墜，好似就係冧咁樣佢係。我成日覺得佢卡利，佢好過佢卡利㗎啦，企得穩過佢卡利。佢呢啲叫企，佢仲係企得好唔穩㗎。我成日覺得佢。真係其實一個班 call 品都係有呢個問題，即係我唔知你腳太幼定係咩，即係好似一個倒三角咁樣。係啊，即係個下體咧，個下盤位咧唔得穩嘅。有呢樣嘢又要讚一讚阿 Roman Reigns。Roman Reigns 佢你覺得佢係嗰個下盤位係穩陣嘅，即係你起碼真係企上嚟係叫做有個幹勁啊！即係點講啊？係穩嘅，我跑起上嚟我都有個速度嘅，但係你班 call 品啊、Braun Strowman嗰啲咧，你覺得佢成日好似想跌咁？係啊，即係 Roman Reigns 而家 ring work 我唔會再投訴佢啦。OK， 佢 ring work OK 嘅 Roman Reigns， 你爭在佢角色，你要真係諗下，你點樣去嚟到搞佢嘅角色嘅啫。另外 OK， 一個我會論到落去 SmackDown 嘅就係AJ Styles 同埋 Dean Ambrose 嗰段。
OK，我成日覺得而家你 Dean Ambrose 應該係就係轉 heel 嘅應該 double turn， 我講緊嗰個情況係 double turn。Dean Ambrose 轉 heel，然之後 AJ Styles 就做 face。我成日覺得係而家轉 face 嘅話，即係你咁講啦，你而家好似阿 Seth Rollins 都轉咗 face 㗎。係啊，但係你有啲咩得到出嚟咧？其實我而家覺得你 Seth Rollins 轉咗 face，仲冇佢以前做 heel 咁好玩，或者咁受歡迎添啊！倒翻轉，咁啊係。佢反而嗰陣時做 heel 咧係啲 booking 柒，但係其實啲人係 cheer 佢嘅。因為嗰陣時佢又係幾反叛嘅個感覺，即係幾叛逆嗰隻嘅。係啊。反而啲人佢仲會 cheer 佢嘅。咁你而家 AJ Styles，其實我都覺得你 WWE 真係可能戇鳩。你真係睇到啲人，你點樣玩 AJ Styles 都好啦，你揾個柒頭去贏佢都好啦。啲人都係 cheer 佢喎，但係你都仲要繼續撳佢，點解啊？即係嗱，呢一個論到我哋即係啱啱一個禮拜二，James Ellsworth。OK， 即係如果大家仲未知嘅，James Ellsworth 就同AJ Styles 打一場 ladder match， 然之後嗰場 match 就係如果James Ellsworth 贏咗之後，佢就可以挑戰冠軍之類咁嘢。咁到最後Ellsworth 贏咗，OK，3-0贏咗 AJ Styles。OK， 即係呢啲咁樣嘅鞋吹嘢，OK 係有一個 shelf life 嘅。OK， 你而家見到James Ellsworth 佢出到嚟係因為佢嗰個角色奇特之類咁嘅嘢，啲人中意 buy。OK， 咁你 WWE 就叫做快刀斬亂麻，就快脆整段咁樣嘅 storyline 俾佢。OK， 你變相 OK， 啲人覺得好幼稚好 corny。跟住就即呢一個又係我呢一個禮拜向 WWE 第二個打擊。OK， 即係我呢個禮拜我連 Raw 同 SmackDown 我都冇睇到，我淨係齋睇 report 同埋睇啲 highlight clip 就即唔掂。我記得係我有響WhatsApp 問過你哋㗎，但係你哋冇答我呢個問題。其實呢一段劇情其實有少少似你覺得似唔似當年 Triple H 同埋 EG 嗰段劇情啊？因為唔似啊，點解？因為 Eugene 係識打，詹士哥係感覺上連打都唔識打。係啊，佢究竟打係，但係 Triple H 係唔弱㗎，喺嗰條故事上面 Triple H 係贏嘅。係 Triple H 係恰鳩佢㗎，恰鳩阿 Eugene 嘅。但係喺呢條故事線裏邊，AJ Styles 係戇鳩㗎。真係好遠㗎。即係如果你係AJ Styles 係惡霸嗰隻，佢係技安嚟嘅，佢恰鳩阿 James 係大雄嘅，我都還可以，因為佢囂。但係問題，佢身為一個囂，佢竟然係即係俾人玩到七個一皮咁樣。係，嗱，我會咁講啦。你同我講，如果到最後 James Ellsworth 係真係打贏 AJ Styles 贏嗰條冠軍咧，嗱，呢個一定冇可能噶啦。OK， 呢一個肯定冇可能噶啦。OK， 你到最後你James Ellsworth 一定係俾AJ Styles 玩到七個一皮啦。嗱，但係咁樣，即係嗱上邊嘅呢一個我俾佢，但係問題係好似一套戲咁樣，或者一套劇集。OK。係啊，我哋去到最尾，我哋都知道個結局係你AJ Styles 係會玩柒James Ellsworth。OK， 但係問題係你嗰個過程入邊，你爛嘅時候 ，OK， 假設我好似我頭先所講，你一套電視劇，你中間爛嘅時候，你會唔會引導佢去到大結局啊？係咪先？有好多人去到中間已經 tune out 咗唔睇啊！即係譬如而家如果你係唔好講 TVB 啦 ，OK， 譬如你講 Netflix 嗰啲。OK， 假設你而家 Netflix 有套電視劇 ，OK， 你去到中間，我當你13集 ，OK， 你劇情去到第6集唔掂嘅，哇，得啦，選擇唔睇都得啦，因為有選擇啊嘛，因為係咪先？但係你而家摔角界就係冇選擇啊嘛。唔關我哋事。佢根本，但係嗰啲 casual fans 佢根本唔知道，佢唔睇呢樣嘢就冇嘢好睇啊！你明唔明啊？而家恐怖到一樣嘢就係。好似啲 fans 覺得 WWE 嚟係皇恩浩蕩，即係你 set 單嚟，真係我一定要買飛去睇啊！咁樣係啊，真係有呢啲咁嘅 fans，真係覺得你老房嘅真係，即係嗱，有一樣嘢點解我都係同你一樣咁受打擊，就係喂，我哋喺度屌呢個阿占士哥咁柒嘅劇情，但係原來喺美國好多人中意睇㗎。
係啊，有人中意睇咁呢啲嗱，呢啲就道不同不相為謀，呢啲就 OK，呢啲我唔理噶啦，OK 就即係我哋就有我哋即係我自己作為一個記者身份 ，OK， 我會繼續會聽呢啲人講嘢，我起碼我會知道響我圈外，即係響我自己心態以外，同埋圈外嘅一啲人嘅睇法啊、反應啊之類咁嘅嘢，起碼我知。咁變相我睇事情嘅時候，我會識得去宏觀。但係你唔好旨意要我一定要 buy 或者係要係完全接受你嗰套。OK，I don't we don't have to， 我哋唔係老馮。OK， 我見過有個 OK， 我唔開係邊度嘅人或者係邊個講一句説話 OK， 即係攞翻嗰個所謂嘅87秒 main event， 即係佢話而家 WWE 俾得嘢你睇 OK， 你忍得到1個鐘頭嘢，你就自然係應該要忍受到一場分半鐘嘅嘢 OK， 即係作為一個合格嘅 fans， 我真係 what the fuck are you talking about？ 真係你講乜撚嘢啊你 ？OK， 咩叫合格嘅 fans 啊 ？OK， 即係依類似嘅説話，我承認我以前冇講過類似咁嘅説話。呢一個我 I'm sorry， 但係即係經一事長一智，我學識到一樣嘢就係 OK， 你冇辦法可以叫所有嘅人嚟到 accept 同一樣嘢，一定會有人反對。OK， 嗱，我見到個時間差，等陣先，好冇？唔好啦，我超時，我講一個古仔，好搞笑，唔知點解我會諗到呢個古仔出嚟嘅 ，I don't know why。我喺 after party 嗰度嗰晚真係好，我識咗好多人。OK， 跟住我講埋我識咗一個係多倫多嘅粉絲，呢個粉絲幾特別。OK， 即係我撞過好多次嘅，但係都冇同佢交流過之類。咁我當晚我有同佢交流過，咁大家傾閒偈，又話我去日本又成，跟住佢又講一啲係佢去大日本嘅一啲經歷啊之類咁樣啦嚇。跟住傾到咁上下就講到話佢去 ROH， 即係大家都知年 ROH 都過嚟多倫多搞 show， 佢年都去，但係咧佢年都係有一個習慣。未睇到中間佢就走咗，點解咧？佢頂唔順 RH 嗰，即係佢係唔中意 RH 嗰啲嗰種 style 嘅，佢係唔中意嘅。但係好搞笑嘅，一味喺度打，係啊，一味喺度打唔 sell。佢一見到有人唔 sell， 佢就頂唔順噶，因為佢係30幾年粉絲，佢好 old school 嘅佢嗰套，但係佢係睇大日本嘅，依個搞笑。但係佢係中意睇多啲 storytelling、selling 呢一個最重要。佢一見到你 RH 嗰啲係咁打，嗰啲 pacing 快到無厘鬧哨，跟住連 sell 都唔 sell 嘅時候咧，佢真係頂唔順。即係 JR 幾年之前鬧到而家嗰啲咁嘅嘢咧，係即係佢亦都係同一個心態。佢係睇到未到半兩級，可能睇到第3場嘅係同啲 friend 話，不如去酒吧飲酒咧，去附近酒吧飲酒咧。年都係咁啊！佢咁年都出現，但係年中間佢都會走㗎，好搞笑喎！嗱，跟住我知道 Johnny 你會問啦，咁點解佢年都去？佢同我講，佢淨係講咗一個字，我係心裏邊打一個 salute，OK，support。佢想真係支持翻，真係摔角，因為佢真係 love wrestling， 而係佢知道嘅就係 OK， 你而家你 WWE 一團獨大咯，你成日話，咁佢自己心態上 OK， 我係唔中意你，但係我都希望你可以 survive。咁我咪俾錢入場嚟到去叫做即係幫你，即係 support 你。OK， 到最後你真係唔啱我口味咁算啦，我走。OK， 而佢知道我係 RH 嘅忠實 fans， 佢亦都唔會話特別要佢只係話俾我聽，佢唔中意 RH 嗰啲乜嘢，但係佢冇完全冇話夾硬要我接受佢嗰一套。即係呢啲大家叫 respect 咯，即係佢同我講翻大日本嘅嘢，大家都知道我唔中意大日本嘅，
我係唔中意即係我唔中意嗰啲好太過 hardcore blood and guts 嗰啲，但係佢照樣同我講翻，然之後我照樣聽，但係我純粹係有陣時可能聽嘅過程或者大家對答過程，我企翻響佢嘅立場嚟到去諗事情，但係我亦都盡量不失翻我自己，我係唔中意一套嘅。但係如果你睇得開心嘅，it's good for you。跟住佢同我講翻一啲大日本嘅故事，我聽起上嚟，我覺得好 fascinating， 係好有趣成件事，我覺得我好中意聽呢啲咁嘅故事，係啊。所以呢個故事都教訓咗我就係 WWE 你嗰啲 fans is good for you 啊，即係你中意睇。係你中意睇嘅我就你 enjoy 啦，即係總之你都唔可以逼我一定要接受你嘅。係啊。總之我係唔高興㗎啦，但係問題你亦都唔好再怪責我唔睇咁多 WWE，因為我真係睇唔到，我只可以揀其他嘢去睇。因為我哋多選擇，我哋選擇太多，而變相咗我哋可能自己嗰個口味亦都未必話同啲 WWE 傳統 fans 或者係啲 casual fans 一樣。OK， 我哋只能係即係用多角度嚟到去講唔同嘅團體。OK， 咁呢一個係我哋最想做嘅。但係關於大日本嗰個故事呢，我唔知道我有冇時間講啦。OK， 呢一個私底下同阿 Johnny 講，因為都幾有趣，我覺得幾好講。我呢一個我哋暫時呢一節告一段落先，我哋下一節講 NXT 好嘛？好啊，OK，下一節翻嚟再講。